多到個櫃都已經開始嗰啲木咧冧冧地係啦，咗㗎。因為太多獎項嘅關係，開始擺倉添。係啦，開始。我倉有好多個櫃咧，係有燈照。就特登。係啊。哦，就算係即係你私人嘅一個收藏嘅倉裏邊，可以一著燈，係啊，有 spotlight 照住。嗱，即係幾多朋友校長唔係嗰啲 pack 埋就見唔到啊算，係好珍貴地去對待每一個獎項。梗係啦，呢啲係代表佢哋對我嗰種支持鼓勵，係啦。嗱，除此之外咧，獎項之外咧，聽講咧仲有一啲衫喎。係啊，衫咯。呢啲衫都係校長咧暫時擺喺度嘅。係。啊，大家要好好愛護嚇。咁啊，雖然大家知道好幸運，想掉啲1蚊銀落，許願池咁掉落去啊！或者佢唔介意。咁佢哋諗到啊！係啦，好嘢嚟啦！我見到佢冇封我樓上，我話可唔可以掉佢入去啊？哦，咁咪嚇，跟住咧，即係所有善款咧，交俾你㗎喎。係啊，會交俾我，好啊。嗱，講笑啫嚇。咁啊，頭先校長咧就講完，即係今次呢個展覽啦。咁大家一陣間可以慢慢欣賞嘅。咁其實咧，咁多年以嚟，有好多歌迷真係好愛你。今日咧就有4位嘅 Die Hard fans 都嚟到。咁因為咧歌迷收藏你嘅嘢，可能你自己都冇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一係俾啲掌聲呢4位追隨校長好多年嘅歌迷，包括有許永德、譚嘉儀、梁文海同埋聶慧賢嘅。好啦，呢啲咧係校長嗰啲 Die Hard fans，已經係追隨好多年嘅。喂，好高啊呢個！你打有冇打籃球啊？都叫你打籃球，好定係足球㗎啦！喂，首先同佢傾下偈先。好啊。你係咪唔好意思企埋嚟啊？企出嚟。係企出嚟。影相意義。係啦，嗱，首先咧呢位咧，好像是來自山東嘅運動員啊。好，你叫咩名啊？係嘛？